劇集《宮心計二心公計》經過近5個月嘅拍攝之後，月初喺橫店殺科。呢日一眾演員包括馬浚偉、胡定欣、馬國明、蕭正楠、陳偉、米雪、謝雪心同羅琳等齊出席殺科宴，一班台前幕後聚首一堂，現場氣氛非常熱烈啊！一向同監製梅小青合作無間嘅馬仔，曾經塑造過唔少經典角色，今次再演古裝劇，相信觀眾都好期待啊！我好感恩啦，即係小英姐佢哋去策劃呢一個角色嘅時候，我都希望能夠成就咗另一個經典，因為今次唐玄宗李隆基咧係我從來未演過嘅一種角色，嗰種遊走喺正邪、陰暗同光明之間嘅嗰個人物咧，我自己有陣時都有少驚呢個人物嘅，因為我都唔知你幾時真嘅，佢真係好投入到一個咁嘅地步咯。佢一路做一路咧，自己佢個劇本做晒功課。而家唔係個個人劇本做功課，佢做晒功課，熟讀劇本先入廠。佢真係對自己好負責任。其實佢真係一個好正能量，係一個模範。今次就學一個深層次啲嘅內心戲咯，因為小英姐佢哋寫同埋我哋編劇寫呢個李隆基咧係好複雜啊！你唔知道幾時係真性情，所以我覺得。要睇，我覺得學下杜生話齋，個個都要睇，個個演員嘅戲，成個故事都要睇。劇中做皇帝享盡齊人之福嘅馬仔，同定欣有唔少親密戲份。馬仔仲好照顧呢位好拍檔添。最近有傳定欣因為緋聞男友陳展鵬戀上單文柔而受情傷，所以喺拍劇期間同小鮮肉演員施俊哲撻着，更有親密合照為證。除咗當事人定欣企出嚟澄清之外，馬仔都話要幫佢把關啊。係我哋同劇。即係我哋同事咁，跟住我哋喺橫店嗰陣時有個慶功宴，影咗張相。咁其實佢係即係成日話我係你嘅小影，係我嘅小影迷，咁好支持我，咁啊影幅相好開心啊！好乖嘅。咁咧係啦，即係2個星期後無啦啦有一日就俾報章就話我同佢有緋聞咁樣，咁佢都有 send message 俾我，即係佢驚即係帶俾我啲麻煩。咁我唔好事啦，放心咁樣。其實所以。得啖笑咯，佢應該 send message 俾我啊，得我批准未啊？唔係啊，真係啊，離晒大譜。你都唔傳俾佢啦，你都揾過傳下啊嘛。唔係啊，咁你都唔可以同我突然間傳啊，做咩同我唔俾啊？我唔俾啊！靚仔離晒譜啊，陣間就係知。殺科宴上，大會播放咗劇集花絮同精華片段，當中包括唔少精彩場面，好似 Edwin 同馬明嘅半裸戲，就令台下嘅一眾演員睇到嘩嘩聲啊！其實我同馬明咧都知道一開始就會今次除咗女士要出獄之外咧，男士都要出獄噶啦。咁我哋其實好緊張嘅，即係一直問住喂，究竟幾時拍啊？即係我睇我之前唔食嘢，操下肌肉咁樣諗住，即係喺觀眾面前 show 下啲 poly 啦。咁一開頭同我哋講2、3月，跟住就變咗3、4月，去到最尾原來7月先拍嗰場戲。我同佢晚大家就鬥唔食嘢，佢有時2塊餅乾就搞掂啦，我飲盒奶咁樣又話唔食啦，我哋好多晚都係咁樣過噶。但係你日日開工，其實都冇乜時間做。你開咁多個鐘，即係我哋即係其實係03、04化妝，即係其實係瞓都冇得瞓嘅。大家都未瞓醒嗰陣。係啊，所以其實你話真係操又好難，真係有時間去操咯。但係盡量做好啲啦。馬明同黃心穎呢對緋聞情侶嘅戀情疑幻似真，雖然2人並冇承認拍拖，但佢哋喺拍攝期間朝夕相對，感情應該突飛猛進啦。不過日前就有報道指心穎背住馬明同周志文夜蒲唱 K 嗰陣仲好投入，表現親昵。馬明呢日都有大方回應啊！我啊唱歌啫嘛，佢同阿蕭都有唱歌啊！有。我哋喺上邊，其實臨收工差唔多拍完嘅時候，我哋又一齊唱歌啊！咁即係你知我啲歌又麻麻地嘅，咁變咗其實阿心穎當晚都係全晚同阿蕭唱歌嘅，咁我又冇理由呷醋㗎，即係變咗我覺得係呢啲新聞好好笑咯，大家笑下算。咁我唔單止招呼佢，我都有招呼你嘅，因為佢成晚都喺卡拉 OK 度瞓覺，咁我幫佢冚被啊，睇下佢會唔會凍親啊咁樣嘅。因為我嗰日係我哋0230定03化妝㗎啦，咁我哋係夜晚12點1點喎，我已經其實我已經23個鐘頭，仲去唱歌。咁但係冇計，因為其實真係最後一晚咁滯。咁你如果嗰晚唔去咧，就大家再唔會即係喺短時間未必 join 得到咯。咁變咗一定要都係開心下啦。劇集由劇本到選角都花咗唔少心思，更集結一班好戲之人，難怪偉哥同陸思韻都話獲益良多啦。其實因為套戲咧，我哋尤其是宮廷裏面，你對住嗰啲係邊啲人啊？呂珊啊，李隆基啊，跟住馬
馬仔啊、定欣嗰啲都唔使講啦，咁仲有啲心姐啊，哇，全部都係唱家班，係啊全部都用丹田嚟發聲，知唔知啊？講嘢細聲啲啊，都俾人冚過嚟啊！同埋佢哋對於嗰種古裝嘅佢有要求，係好有氣勢啊！因為咁多年關於古裝嘅嘢，好氣定神閒嘅，你見到佢哋嗰啲，即係佢哋嗰種氣勢啊，同埋你都係啊，直情係你嗰種裡面嗰種奸咧喺度。咁你嗰種係咩嚟㗎？唔話你知住，我係中嘅，係啦，但係就中間牽涉有少少啲性格，可能就當然冇佢哋咁耐心啦，係啦。米雪姐同心姐兩位都參演過劇集嘅第一部，今次相隔8年演出續集，佢哋都覺得機會難得。雖然拍攝期間遇到唔少阻滯，但可以參演呢套精彩劇集，佢哋都話無論幾辛苦都值得啊！其實係好開心，一個好劇本同埋一個好戲，同埋一班好有份量嘅演員咧，我覺得咧係捱都值得㗎。即係話咧，一生人咧拍到一次啊，你都已經好開心，所以我有2次，我已經真係好滿足。唔係啊，仲有第3次、第4次㗎。好，咁梗係好啦，同埋咧又真係好靚、好嚴謹，好嚴謹、好靚咁咯。我哋中意係嚴謹咧，嚴謹嗰下咧就變咗又對自己好似有啲要求。係啊。而家已經聽到好多觀眾嘅反應㗎啦，我哋要等住睇啊，幾時做啊？唔好講觀眾們啦，我哋自己拍咗，因為我知道佢發生好多事嘅，好多條線嘅，我自己都期待去睇，即係連貫咗成個故事，係咪？電視廣播有限公司節目及製作副總經理杜之克先生呢日都有出席殺科宴，早前專程去橫店探班嘅杜生，仲大讚一班演員表現出色添。辛苦嘅，整體上辛苦，因為咧係一套古裝劇，所有嘅裝備、化妝執得好細，所有執得好仔細、好認真。咁所以成套劇每一日嘅工作咧，個籌備時間前後都好長。咁啊，譬如我上去探班睇到個狀況都知嘅，即係實在上係大家付咗好多努力。不過好彩就係拖拉，大家因為都似乎都拍得幾投入，可以開心啦。咁所以都好努力咁完成到呢件事。會唔會你哋都會對呢兩個劇都好大期望？其實我對每部劇都好多期望嘅。